Hello，在座各位大家好，我係嚟自風采中學嘅 3D 蔡子琪，我嘅組員分別為林俊豪、吳亦峰同埋黃卓峰。咁大家可以見到我嘅產品叫 Lighter， 我哋嘅主要對象係獨居老人。我估大家都唔係好明點解我哋叫呢個名，點解有咁多石頭嘅？咁就要講起我哋一開始嘅起發啦。喺學校嘅週會入面，我哋同2位獨居老人進行咗交流。我哋發現獨居老人最困擾嘅問題唔係自己太悶，反而係完全出唔到門啊！依家加上全都係一啲凹凸不平嘅石磚，有時老人家明明知道路面狀態唔係好好，但係真係因為老啦，行唔到，睇唔清，有時仲唔記得點返屋企添啊！因此，我哋嘅初心就係希望我哋嘅產品好似 Lighter 一樣，為獨居老人做亮前方嘅道路，解決佢哋嘅問題。一開始，我哋列出3種可行方法，分別為拐杖、助聽器同埋輪椅。經過比較，我哋發現輪椅係最有可能性包埋所有獨居老人嘅問題。我哋仲加咗 Micro-Bit 去幫助我哋完成產品。喺一開始嘅結構圖中，我哋分別有超聲波傳感器、雨水傳感器、導航功能、水平探測器。同時，我哋都遇到好多困難，我哋做 Micro-Bit 嘅電腦突然之間 work 唔到啊！咁呢個就係我哋最終嘅結構圖啦。我哋分別加咗後方探測系統、終端控制系統、顯示屏、防傾斜系統、主向燈、自動儲物系統。我嘅分享就係咁多，希望 Lighter 真係可以幫到獨居老人。多謝大家。